哋個信任度冇咁高喎，已經比以前。咁於是我就喺 Facebook 嗰度 post， post 出嚟俾人哋睇啦。咁有啲人就好快就問我咯，你知咩嚟㗎？咁因為護膚品係容易，我覺得所有女性喺我眼中都係護膚品嘅。咁所以個市場係好大咯。係啦，爭在你用我嗰隻定係用第二隻嘅啫。咁而家我自己出嚟做白老鼠，自己試先嘅，放喺 Facebook 嗰度睇，你睇咗你覺得好平嘅，你可以問我。咁問完之後，佢係決定要買嘅，或者有啲人見我係咁賣，賣得好犀利喎。咁於是佢就話問我係咪可以做㗎咁樣，咁就開始吸引咗啲發展者咯。咁慢慢個團隊一路就倍增啦，即係可能其實我唔係介紹好多個人嘅，就得20零30個到嘅就係啦，都係全部都係大多數喺 Facebook 度識嘅，80%嘅人喺 Facebook 度識嘅，係啦，可能都冇乜人跟我用嘅，就自己朋友有，都得1、2個，但係 Facebook 嗰度就好多咯，散晒嗰20支，好快又買晒20支，你又開埋媽媽卡，又再買20支咁樣咯，跟住之後就複製咗呢個差唔多接近600人嘅團隊出嚟。咁啊，而家過嚟咧，每一個星期咧，我見你 post 嗰個係啊，即係其實我而家啱啱係啦，總之而家其實就我有唔係好舒服啦，所以呢排就休息咗啦。咁休息咗嘅時間裏邊咧，每一個星期都挨住有1萬幾蚊一個禮拜咯。咁所以對我嚟講好好啊，即係又湊住小朋友啦，跟住又 keep 住有呢個收入啦。咁我啱啱6月去咗澳洲玩咗1個月啦，咁都係 keep 住每一個禮拜都有1萬蚊收入到喎，就係咁啦。